Hả? 得份你啫喎，因為咁老細都但你做主刀啊嘛。冇會啫，差唔多啦，個個都差唔多係咁。食飯啦哥，食咗飯啊？食咗啦。我上咗飯先。呢啲俾人笑。雞胸飯加一隻滷水蛋。係。係。自己本身個獎金呢個直播就係播嗰個啊，蘇仔，播就係播浪漫勇士啊。係，連續都有播啊。連續都有播啊。沙特，只不過佢嗰場編到最後嗰場嚟咗。哦。10點幾，8點鐘已經開跑啦。不過佢跑到佢嗰場係編到點幾鐘啫嘛，最後嗰場啊。嗯。好似係7場8場。會放馬？係啊。而且又係你嘅機會。跑澳洲啊！幾時啊？之後咯。咩啊12點之後跑澳洲啊！沙特咧就由9點4個字開跑，1點8。8點8嗰場嘢，佢嗰場最咩啊？呢兩個嗰場最咩？係咯。嗰張我唔識，入先俾我賭馬。得啦，係得你贏。成季都未見過你輸錢。但係得啦，我飯盒3個，加埋個水洗。
分嗰啲佢啦，我賭馬啦，我唔賭，我先賭下啦，我入千蚊俾你賭下啦，我亦要入千蚊俾我賭下，細佬蝕多過我。你冇壞聽嘛？唔係啊，我都唔點賭嘅，我多數都係阿細佬賭多啲啊。係你先買到腳馬嘅啫，好懶下喎。成日買中啲懶嘢啊佢最高嘅紀錄你知唔知中幾錢嘅 Q 啊幾多啊？4000幾蚊嘅 Q 啊！哇！唉，真係10蚊都4000幾。唉，真係你話你犀唔犀利啊？中一場就夠啦。高手嚟啦！我哋又有股神又有馬神呢度，應該訪問股神係邊個啊？股神啊，我哋老細啊！哦。四兩鴨翅，一份鵝哇！好水啊嘛。好啊！啊？哇！成都黑麻香啊！黑麻香啊！飛哥豬肚去咗未？我啲鹹醬生仔擺入雪櫃嚟講。啲鹹醬生仔擺入雪櫃喎。要，佢夜晚先攞。擺入雪櫃，佢夜晚先攞。你聽日過屯門啊？喂，你攞啲落嚟俾我哋賣咯，你今日你話要落嚟㗎嘛？攞幾個啊？叫佢嚇？叫佢帶幾個落嚟？你今日帶幾個落嚟啊？唔使多啊，佢帶幾個。你攞到攞20個都得㗎。啊？係咁啦。嗰句你邊個叫你打電話俾我？你唔打俾人個？你打俾我咁啦。要唔要薑蓉？啱啊！誒，真係打俾你喎。係點咧？我下裝。啊。豆腐幾錢？豆腐加5蚊嘅咋？你加5蚊，加5蚊，一嚿啊！什麼？下裝。加個豆腐係171。好。你要咩？係咪？你要咩？你唔好俾咁多佢咪得咯。嚇？佢唔攞咯，佢俾咗我哋，佢又唔夠賣喎。你又攞20個嗰邊啊？我哋唔賣券咯。唔係。扭人都冇人買，嬲人都冇人買。黑掹掹咪我咩啦？冇你大聲公喺度，冇人買嘅都。唔係你走入去幫佢佢嗌啊！鬆晒喺度，唔係佢啲小菜又好食嘅，但我啲就冇真係未試過啦。哇！有你讚佢啲小菜真係唔錯。O K，平㗎，成嚿水煲㗎，去個酒樓㗎，你唔好以為啊！乜我炒嘅燒菜仲好食啊！如果斬咗你就叻，屌你炒住茶板片啊！因為我同你炒一個啦，睇下邊個炒贏啊嘛！喺度喺度，咁大嚿，腍腍喺度。啱啊！啱晒你啦呢個，有藍又滑又撚正喎，同頭蝕嚟㗎嘛！嗰頭時我知你知嘅，唔識你嗰啲爛口啊！爛口咪爛口咯！哎呀！人哋食好水，我咪食你啲粗口啊嘛！再幾格格啦！而家斬大嚿啲俾你。